你嘅員工掉信唔撈，呢排其實我哋都有幾個員工辭職啦，一啲就做咗好耐，一啲都係一短嗰一兩年。以前我就會覺得好傷心，而家咧其實我真係冇咩感覺噶啦。你覺得你自己 fail 㗎會？係咪？so 你會自責覺得係咪我管理人唔好啊？係咪我整到呢個 environment 咁嘅樣？是嗰班同事就算走咗，都仲係朋友，一個好 beautiful 嘅 memory 同 friendship。大家好 ，welcome to 我哋嘅 podcast， 我係二妹，係丁丁。我哋嘅 podcast SPF 係Stories Passion and Future， 係我哋兩個好朋友嘅 journey into the unknown。啱啦，所以每個星期咧，我哋都 discuss 唔同嘅 topic。今次我哋會講咩啊？我想講 journey into unknown when 你嘅員工掉信唔撈。係咪好 unknown 咧？係好 unknown， 同埋呢個 unknown 都會成日發生嘅。係，都有兩個 unknown 嘅。所以如果嗰個員工掉信，你會好 unknown 啦，你會點樣做啦？係咪？心情又好，做工又好啦，就係一個 unknown 嚟嘅。再一個 unknown 係點解佢會辭職啦？呢排其實我哋都有幾個員工辭職啦，一啲就做咗好耐，一啲都係一短嗰一兩年啦。其實每一次員工辭職，其實你有咩感覺嘅咧？我覺得以前同而家咧都有啲分別嘅。OK， so 以前我就會覺得好傷心。因為你會你已經相處咗一排，然後你又同佢一齊做嘢，有 groom 佢，又或者 nurture 或者一齊捨得啦。唔捨得嚇。但係而家咧，其實我真係冇咩感覺噶啦，因為太耐咗，因為呢樣嘢重複又重複。How about you？其實都係一樣嘅。So 我唔知點解個個人都覺得做老闆係比較心頭硬啊，比較冷。我唔知啦，呢個係我。OK， 我覺得好多人喺出邊睇你係做老闆嘅，你梗係會咁有啲 character，即係比較硬啊，比較脫，比較硬啲啊啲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係錯嘅。因為我覺得好似你咁樣講係真係好傷心嘅，員工係走緊時，因為我覺得for我本身呢個係一個幾 emotional 嘅人啦，係咪？so 你好艱難，分開嗰個感覺，其實你覺得你自己 fail 㗎會，係咪？so 你會自責覺得係咪我管理人唔好啊？係咪我整到呢個 environment 咁嘅樣啊？Basically 你係覺得你自己做得唔好，整到成個公司咁嘅樣，所以呢個人辭職。舊排我會諗埋啲咁嘅樣嘅嘢嘅。係。OK， 所以我想問呢個問題啦。你會點樣嘅 situation？ 你會留嗰個人？哇！呢個真係好艱難問題啊。其實首先咧，真係幾心無下啦。我要知道嗰個人值得留冇。嗰個咁個值得嘅定義係好 different 啦，因為嗰個值得嘅可能係佢嘅人嘅 quality 嘅 attitude fit into 我哋嘅公司冇。so 如果呢個係人嘅 quality 咯，但係如果佢嘅做工嘅佢真嘅 skill 係好差嘅話，係咪咁值得教冇？仲可以留去嚟再出力冇？so 其實係兩回事，兩個 key point 啦。第一個就係佢嘅quality 自己嘅人品咯，第二就係佢嘅 skill set 啦。so 第三個就係其實你應該 feel 到佢愛唔愛留啦。啱，或者係一個好啲嘅offer。如果佢嘅 offer 係真係好到，我俾唔到幸福你離開啦咁咯。係啱係。based on呢三樣嘢都好，其實都係要經過好耐嘅時間，你先至識睇呢三樣嘢。so 咁我 another question 啦。Over the years， 其實你都係好清楚你自己係幾 emotional 嘅人嘛。咁你點樣control 呢個 emotion 啊？因為而家其實講真，你都係好你好識 manage 咗。Of course 都仲係 ，of course 我哋都係人嚟嘅。係。可能嗰個 emotion 其實好艱難 control 嘅，但係可能其實而家我都 control 到唔好嘅，我覺得。因為我覺得一時其實可能我覺得係好好，但係好似一
一時你講啲我擘一眼一大啲，其實同人人哋都睇到咗嘅。even 都我覺得我已經 control 好好啦。舊擺可能係我會哇喊啊發脾氣，但係而家我嘅眼係擘大啲啫。但係對方已經講話個丁丁已經由你變獅子婆咗咁嘅樣啦，係咪？所以我點樣 control 嘅 emotion 係我覺得啦。總之你盡量 control 你自己嘅面容，但係最緊要嘅係千祈唔好開口。咩都好啦，咩 emotion 都好啦，唔好開口先，忍住佢先。我覺得可能你嘅眼啊、你嘅表情嗰啲都係衰咗啦，但係起碼你唔可以開嗰個聲先，係咪？你仲可以，你未必用啲時間嚟諗清楚先講嘅。眼神啊、表情嗰啲好艱難 control 都盡量啦，但係最緊要唔係開口，即收聲掂先。跟住翻去再 process 咁嘅樣，係咯，咁就有得補救咯，唔會，因為嗰啲咩講咩覆水難收啊，掉咗出去係咪？真係收唔翻嚟嘅。係啊，所以我同埋我覺得一樣嘢係，因為我覺得我由細到大都好 emotional 啊，所以我其實自己都知道，其實我自己都好嬲，我好 emotional 啊。所以我好 aware 我要 control 呢樣嘢啊，即係好似因為我哋一齊讀書，你知道一時我好快我就可以喊，我好快我就可以哇跳嚟跳去咁嘅樣。其實我好知道，所以我就可能好細就我就同自己講，我唔可以再咁啦，我唔可以再咁啦，可能係咁啦。所以我覺得咁有 emotion 唔係一件壞事嚟嘅，要識 control 要識 control，係咪？因為好似有啲人講啊，你有 emotion 你知係人嘛，嗰啲唔生唔死，但係其實有 emotion 都 make things interesting 嘅一時。OK 嘅，OK 嘅。So 翻嚟人唔辭職，其實而家真係冇咁 painful 咗。Yes。真係冇咁平復咗。可能我哋問呢個問題to第二啲公司，可能其實佢哋都係唔會傷心嘅。可能因為我哋公司細，等我哋嘅相處係好 close together。咁我覺得係估大公司嘅傷心咩啦？大佬1000人，你走咗兩個，每個月都有10個人辭職，咁樣冇分別咯。好似我哋咁樣係真係有分別噶咯。係咪？但全部人都好中意坐低想當年咯，又係咪？係。係啊，so 辭職。真係而家我哋都學到好多嘢咗啦，啱。所以你覺得有啲員工咧係咪係其實辭職係扭計？係。我哋識睇嗰個要識睇原因咗whether 佢係愛 test 我哋佢愛 negotiate something better 或者其實係真係愛走啦。係。咁你會留冇？如果係扭計嗰啲扮下嘢嗰啲？翻你頭先個 answer 咯，whether 佢嗰個 value 同埋佢個 skill set 係我愛慕嘅，所以如果係我愛嘅，咁我覺得係可以再氹佢。但係如果係唔 fit 嘅，我就覺得你係好似做緊一啲嘢嚟 stir the situation，我就可能會覺得嬲，咁我就唔會留啦。咁係，就係做老闆真係好多嘢 find out，好偵探㗎嘛。係，所以我覺得好似係如果你係 employee 嘅話，你都要諗下你自己嘅 value before you do something。like 你講好似咁樣扭計咁樣，因為你一時 work 一時唔 work，then 你會 wonder。但係其實to好多人嗰個 reason is back to whether 你 fit 唔 fit 個間公司，唔係話你唔好，但係你唔 fit 嘅，你其實扭計係冇用嘅。係啱嘅。咁其實我諗翻起除咗中意做生意啦，以前我都有打工啦，係咪？咁嗰陣時我唯一辭職嘅原因都係因為有更好嘅 offer 啦。啱，更好嘅 offer，嗰陣時可能嗰個 situation 係 fit 我嘅啲咁嘅樣嘅嘢。So 其實嗰陣時，就算我老闆點樣留，我都係唔會。係咯，所以咯，我覺得 in the end 其實係你揾一個 fit 你嘅嘢嘛。same for 老闆嘛。係咯。但係好似你翻嚟，我想講嗰個扭計嘅原因，一定要知道點解。係咪？啱。如果係扭計加錢一件事啊，扭計係因為有啲心理上嘅嘢，係咪就要解決咗佢？因為就算你扭計，我解決咗目前見到嘅嘢，其實喺心理上嘅嘢，如果錫都唔到，遲啲都係有嚟發生嘅咯。係咯，所以我覺得，因為我哋兩個都係媽媽，咁我哋其實都幾 loving 嘅。所以就算係如果我哋唔留嘅人，其實我哋
我哋都會同佢 have a conversation，嗯，都try to 教佢一啲嘢啦，明白啲嘢。啲後生人係咪一時諗唔清楚？嗯，係咯，係咯，後生人真係而家有少少唔同啦。係。所以我哋講辭職嘅 topic 啦，我哋就講緊我哋嘅身份，俾人哋收我哋員工嘅辭職信啦，係咪？咁其實講辭職嘅話，多數會 come with farewell 噶嘛。咁你有唔有 experience 過 farewell 好難忘、好誇張、好？我覺得可能我喺越南做工嘅時候，我覺得因為大公司，好似你咁樣講，我哋可能 just 同你身邊嘅 colleague 做 farewell，但係喺越南嘅時候，我哋真係好似一個 family 咁樣，同埋尤其是我哋有幾個 from Malaysia 嚟嘅，我哋好似越南人去accept 我哋好似一個 family 咁樣啊。So when 我哋走嘅時候，其實真係好緊要 emotional。So 係我嘅老細走先，所以佢就做一個好緊要大嘅 party 喺個 hotel 入邊。So 嗰個雖然嗰係越南公司，但係嗰陣時我哋嘅 CEO 係一個印度人，so 佢就佢都使錢host 呢個 party。所以其實 after 我個老細就係我咗，所以我都揾到我係細啲嘅職位都唔知有唔有，但係 after that 佢都有幫我做。所以其實成間公司出晒嚟，同埋嗰陣時我俾 speech， 我記得我有喊噶，因為我好耐喺嗰個公司由 Malaysia to Vietnam，so 好似 finally 真係離開，真係愛離開係。係啊嗰陣時嗰個好 emotional 噶。咁如果你咁講，我都記得咗咯。如果你咁講，我都記得，因為我都喺我嗰間公司做咗好耐，唔係講好耐啦，都好耐下頂。我覺得其實嗰陣時我個舊老闆其實佢真係對我好唔錯下，even though佢個樣係好似 hard as iron 凍如冰咁樣，佢冇表情嘅，但係我而家你咁樣講翻起，我記得嗰陣時我個 farewell 我都係真係好感動下，因為我覺得都要10幾20年前咯。佢哋嗰陣時都好似做咗一個 video 俾我。我記性真係好差啦。嗰陣時我哋係喺香港度 kick off 嘅，好似。頂我真係嗰陣時。佢哋做過 farewell 喺嗰度，我都係記得真係咯，我都喊得好犀利啦。係，而家我記得咗啦，係。So yeah， 我覺得我嗰陣時喊係除咗因為嗰個 family situation 咁樣同嗰啲越南人咁 openly 接受我哋，it's also because 我 leave 嗰個 network。但係我 leave 個 network 係唔係因為我唔中意佢哋咗嘛？因為嗰陣時你翻嚟我翻嚟我做媽咪，我做媽咪，我係好似 less stress 嘅係，因為你已經離開個。所以個 emotion 係真係好似離開咁啦，真係好唔捨得嘅咁樣。啱嘅。Yes。係咯，所以辭職一定會 tie with farewell 啊啲咁嘅樣嘅嘢啦。其實一樣嘢都好搞笑㗎，係咪？就係我都好記得我哋早期咧，係咪個 employee 走嗰陣時，我哋都要搞啲 farewell 搞到好勁、好激心、好大，要一個大過一個，又喊又咿嗰陣時，我記得。pandemic 我哋都有做過 farewell online 都喊到 feel 嚟。等我哋又整 video， 我哋好似 combine 個 video。好多嘢，好多諗橋，真係用我哋嘅 creative skill to maximum 嘅。其實到而家啦，係咪？我哋已經係有少少攰咗。係。不過我哋個 farewell 就係食飯嘅，而家真係可能而家嗰啲同事都講真都可能比較新啲，1年啊2年啊咁嘅樣，so 都。講真都冇咩力咗，但係我可以講嘅就係可能點講咧？之時嗰班同事就算走咗，都仲係朋友。係，咁係。which 我覺得係好 grateful 呢樣嘢係好 grateful 同埋好 beautiful 嘅，真係唔係講嬲而走，定係講以後同你絕交，唔可以再見你嗰隻，係咪？都到而家其實佢哋好多個都會踢晒我哋啊，還是呢一班係會上嚟啊，過年過節又送禮啊，係咪？有時仲會上嚟吹水啊，講話其實都係一個好 beautiful 嘅 memory 同 friendship 啦，變咗係一啲做咗媽媽就會踢晒我做嗰啲阿媽嘅嘢啊，其實都好 grateful 呢個 journey 同埋呢個 friendship 啦。Yes， 係咯，所以講到咁嘅樣就 ending 㗎啦。如果你有咩 story 都係可以同我哋講啦。OK，thank you，拜拜。